各位，今日係2025年4月30號星期三。最近嗰個中美關稅戰咧就打到如火如荼，呢邊又唔肯讓，嗰邊又唔肯讓，咁到底要點收科咧？咁啊，唉，我喺度諗啦，突發奇想，度一條好橋，即係等我哋呢邊美國嘅總統咧可以有台階下，而又可以即係同中國做翻生意啦，咁啊即係相得益彰。嗱，我而家先開始講嗰個來龍去脈。大家都知道特朗普佢中橫相介幾廿年，幾乎係無往而不利嘅。咁但係呢次搞呢個關稅戰出嚟咧，就搞到好似烏煙瘴氣，又落唔到台咁。咁你話點辦咧？咁當然啦，佢身邊仲有一紮嗰啲叫做即係馬仔啦，即係大家一齊出票，一齊即係度掂佢咁樣。但係而家中國咧就企硬，唔聽你支笛，咁佢自己咧又愛面喎，咁咪點落台咧？呢個就係一個大麻煩，因為開咗口收唔翻噶嘛。咁我自己咧就度咗條橋咧，俾阿特朗普總統，就唔知佢啱唔啱用。其實而家最關鍵咧，嗰兩個人物咧，第一個就係財政部長貝森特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高級貿易顧問納瓦羅啦。咁呢兩個人都係即係好多時咧，即係跟到貼啊特朗普總統嘅。咁但係咧要落台階，咁啊梗係要咧揾替死鬼啦，將隻鑊俾人哋去孭啊嘛。我覺得咧，如果有一日特朗普總統咧，佢直情一口氣將呢兩個人即刻炒魷，咁咧就向大眾宣佈，呢件事其實係佢哋兩個搞出嚟嘅，特別係嗰個貝森特，有好多時候佢對住啲傳媒咧講嘢咧係未得我同意，我都唔知道嘅，所以咧佢啲已經過咗界㗎啦，所以咧佢將呢兩個人炒咗，然後咧將所有關稅咧就撤銷，回復原來一樣。咁咧就大家都有台階下啦，同埋大家都可以繼續做生意啊。咁咧就唔知美國嘅總統願唔願意就將啲關稅咧打回原形？有事咧第日先慢慢傾。如果唔係咧，而家係咁樣撐落去咧，就兩敗俱傷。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少少嘅異想天開啦。咁希望咧呢個異想天開咧會成真，咁咧就你好我好大家好啦。其實開始拍呢條片之前咧，我就將呢個構思同我老婆講過，佢咧就話你成隻小學雞咁，都唔知你噏乜，喺度嘥時間阻住個地球轉。咁無論如何啊，佢話你隨便嚟，唉，唔好搞我，唔好問我啊。咁今日係咁多啦，拜拜。